我經常都覺得咧，過生活好似係我哋人生入咗一個遊樂場咁，而呢個遊戲啲分數係好難攞，所以我哋每一個人過緊自己嘅生活嘅時候，都真係唔容易。當你諗翻每一年又一年，你哋又咁樣健康咁走過嚟，其實係真係應該要感謝自己，要讚下自己，同時間都用一個温柔嘅心去對待其他人。在这个圣诞节，我们今次是讲四季，这一首歌是这个 show 第一首歌，也是最后一首歌。我衷心祝大家保持内心温柔，四季安康，圣诞快乐，新年快乐。再次見到你哋，我想同大家一起唱下呢幾句，嚟同大家講聲再見。你哋知係咩嘅嗬 ？1, 2, 3, 4。有下次，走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玩啦，再見啦，下次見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